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期咧就同大家出筍片啦。大家好，我係 Kerry 啊，為咗揾筍樓就睇 Kerry 呢個頻道就 OK 啦。咁首先啦，聽日就係我哋嘅嚟緊就係我哋公眾假期端午節啦。首先啦，都祝大家端午安康嚇，祝大家節日快樂。咁今期要睇嘅呢套單位啦，就喺我身後呢個叫好益康世紀中心啦，都係因為佢係涵蓋寫字樓以及公寓嘅。咁首先我睇我哋呢個位置先。咁而家我哋呢個十字路口啦，往前咪行少少，就係我哋嘅惠陽地標城記憶中心啦。咁如果係往我哋東向呢，就係往我哋西向就係我哋嘅一個市場啦。我哋前面嗰度有市場，有嗰啲食肆嘅。在呢個方向都係去我哋呢個沙田地鐵口嘅一個方向嚟嘅。呢度呢個位去落樓就有巴士坐啊。過去嘅話大概都係2-3個字就可以到噶啦，非常之方便嘅。而且我哋呢個位都係非常之中心嘅，無論係去我哋區政惠陽區政府廣場啦，抑或係去商場，即係天虹商場啦，抑或係隔離呢個城記憶中心，行路10零分鐘都可以行到嘅，慢慢行都係非常之 OK 嘅咧。咁我哋落樓呢，其實我哋呢度飲食呢一條街其實都係齊嘅。我哋呢個叫石橋啦，石橋商圈啦，咁以及我哋呢邊。我哋呢個即係錦悅海悅中心啊，我哋呢個位即係行路對面都係有嗰啲食肆嘅，咁都係比較方便嘅嚇。行路過去落樓飲食真係非常之齊全嘅。咁如果係去我哋萬達啦，咁就要 call 車啦。有 call 車情況下呢，2個字即係10分鐘到就可以到啦。咁講翻我哋今期呢個單位啦，咁就係因為我哋今期要拍嘅呢套單位呢，就係一個商住性質嘅一個公寓嚟嘅。咁產權呢就50年嘅，不過呢個樓齡新啲，都係10年左右嘅。咁而家業主啦，就都係非常之急賣，都係香港業主哈。咁啲考價真係17萬包稅費嘅，稅費因為都知啦，商業性質呢啲交易都係比較產生啲稅費都係比較高嘅。咁而家總價17萬呢，都有萬幾蚊、2萬蚊嘅一個稅費。不過唔緊要啊，而家業主17萬嘅總價係包含我哋嘅稅費嘅，即係如果你諗住買呢個套單位㗎，唔使驚，就只需要俾17萬就 OK 啦，其他唔使出錢㗎，就搞得掂㗎啦。計翻呢個價單都係3000鬆少少就 OK 㗎啦。咁3000蚊呢個價單呢，3000幾呢，就睇翻我哋而家呢個位，我覺得係非常之筍㗎嚇。不過如果你可以接受呢個我哋呢個商業性質，仲有我哋嘅物業費啦，就都係比較貴少少嘅，比我哋住宅都係貴少少嘅，2蚊9毫，即係咁兩個9毫8，係貴少少嘅。咁我哋都係用，如果雙水雙電都係比較貴嘅嚇。即係如果你可以接受呢個嘅話，我覺得呢個價單呢係非常之筍嘅，正經嘅1房1廳，而且係中樓層啊，我覺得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我哋就廢話唔多説啦。我哋即係仲睇一條片嘅朋友仔咧，記得同我 KV 點翻個 like 嚇。如果對今期呢套單位咧有興趣，可以聯絡 KV 睇樓免費專車接送嘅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咁都差唔多啦，咁我哋就上去睇下片先。OK，咁我哋而家就上到嚟我哋呢層啦，8樓嚇，唔係低樓層啊，8樓。可以見到啦，我哋嘅無論從電梯呢度入嚟啦，定係我哋呢度嘅通道。我覺得都係比較新淨啲嘅。咁今日啦都係陰天嚇，有啲陰天。咁我哋今日睇嘅呢期單位咧就端頭位嚟嘅。咁我哋呢個交標其實我覺得都係 OK 嘅，都係銅門啊，都係好實淨啊，實用啲，都唔錯嘅。咁啦，咁可以落翻我就睇我哋呢度1房1廳啦嘅格局嚇。咁我哋都係獨立廚房、獨立衛生間嘅。咁入門首先就係我哋廚房嘅一個位置啦。咁我覺得長度呢個長度都係夠啊嚇，可以做埋乾濕分離都係夠位嘅，啱啱好。我覺得都係比較實用啲呢個1房1廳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廚房嘅一個位啦。咁我哋廚房位如果係我覺得都係夠用咗1-2個人住，其實呢度都係夠嘅。咁呢度 L 字形嘅一個設計啦，都係 OK，咁都係有窗嘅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都係有大露台嘅嚇，有大露台嘅。露台唔係好大咯，不過晾衫啊、擠個洗衣機其實都係夠嘅嚇，都係夠嘅 ，OK 嘅。
咁呢度就係我哋平台嘅呢個位啦。咁而家見到我哋呢個客廳啦，咁我覺得我哋呢度層高咧係比較高嘅，因為我哋呢度咧係雙住一體嘅，產權就50年嘅。咁我哋呢度就係呢個玻璃啦，落地玻璃啦，後期自己設計翻，我覺得呢個格局咧係非常之靚嘅，一房一廳，全部都係有房有廳。有廚房，有衛生間。咁我哋呢個即係房啦，我覺得位係夠嘅，米半床、米八床，其實都擠得落嘅。如果擠喺呢邊嘅話，咁呢度咧仲可以做埋我哋嘅衣櫃啦，都係 OK 嘅。咁如果而家睇到我嘅樣咧，就係毛坯啦，所以就睇唔出呢個空間感啊嗰啲，就其實都係要大家現場嚟睇。即係我都可以帶翻即係出租，而家放緊租呢啲一房一廳，即同樣嘅格局去帶俾大家參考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呢間屋細細地就介紹完啦。咁講翻我哋呢個單位啦。咁我哋而家即係呢個屋苑咧就叫好日康世紀中心啦。咁佢係咧有寫字樓啦，有我哋公寓啦。咁我哋而家呢個公寓就剩咗50年產權嘅，咁所以用嘅都係雙水雙電啦。咁而且物業費都係稍微高少少嘅，去到2蚊9毫9個八，2蚊9個八啊，都係比我哋住宅性質嘅係會貴少少嘅。咁都係有朋友仔問啊，我哋即係交易過程中咧會產生啲稅費啦，會唔會好高？咁我計翻其實都唔會高嘅，因為而家業主就一口價17萬啦，17萬就可以有交易啦。但係我都同業主傾埋，即係如果係17萬嘅即係呢個價呢個總價上咧，可以包含即係我哋嘅交易產生嘅稅費。咁可以簡單理解為我即係如果有朋友仔有啱嘅，咁我想買低，咁如果即係一口價17萬，就係你就俾17萬，其他都唔使理你嘅，就係咁簡單嚇。但係如果想自己出呢個稅費呢個費用咧，都可以嘅，都總價咧喺總價上同業主撇翻，其實都 OK 嘅。咁而家計翻呢個總價咧就17萬啦。咁實用面即係我哋呢間入證面積咧就50個方嘅，計翻個價單都係3000鬆少少。咁呢個價單喺我哋而家呢個中心嘅位下，咁我哋隔離就一中心啦。行落少少就係去到我哋嘅大亞灣啦。其實我哋呢個中心係呢個位係非常之中心嘅。咁無論係去我哋嘅商場又好，天虹商場啊，去我哋沙田地鐵口啊，抑或係去我哋嘅萬達廣場啊，都係比較中心呢個位，去邊度都非常之方便嘅。我覺得如果係10零萬呢個總價嘅，我覺得係即係有得諗咯。即係如果你接受得到佢嘅雙水雙電啦，以及佢嘅物業費啦，就我覺得係 OK， 而且係以呢個價錢呢個價單喺呢個中心嘅位3000嘅價單，我覺得係買得過。就算買嚟出租、買嚟放租，因為我哋呢個屋苑放租嘅價錢咧係放得好高嘅，一房一廳咧可以租到2000蚊到。因為呢度樓齡新啲啦，而且地段係非常之 OK 嘅，隔離係我哋世紀華園呢個世紀華園呢個即係又可以唱 K 啊、飲早茶啊，呢啲都係比較方便嘅。咁好啦，咁今期呢度單位就介紹到呢度，仲睇緊條片嘅朋友仔咧，記得同 KV 點翻個 like 啊！如果對今期呢套單位有興趣，可以訂閱翻阿 KV 呢個頻道，睇落免費專車接送啊！咁惠州嘅新樓、二手樓咧，租盤阿 KV 都有做嘅。咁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嚇，咁我哋下期見，拜拜。